大家好，今日簡大師想同大家分享，如果你想還清負債，好啦，我哋呢就可以發大願。發願呢唔係許願。舉個例子，譬如說我哋要求財，許願嘅人呢就會送保佑我爭到幾多錢，我揾到幾多錢之後，事成之後呢，我就會作回答。咁咧還願許願呢，佢係重視嘅係結果，但係我哋得到呢個結果嘅話，我賺到嘅錢，我再去做付出，呢個就係一種交易。好啦，但係發願呢，就係由於我往昔做錯嘅事，因為我嘅文修貪婪無知，造成現在嘅財富不順嘅現狀。好啦，我發願懺悔往昔嘅種種過錯，我發願廣行布施。如果我嘅願係有真實不虛嘅話，那請老師幫助我，加持我，通過提升自己。我願自己早日脫離苦海，也願一切眾生財富順利。呢個就係許願同發願嘅區別。好啦，發願一定係有信念堅定嘅願，唔係講我為了得到什麼，而係我要付出什麼。好啦，發願重視嘅就係一個行動嘅過程，而許願嘅人往往先享受咗呢種美好嘅結果，但係唔去實踐。大家要知道，天地無私，上天係公平嘅、公正嘅，係唔會接受呢種嘅交易同埋許願。咁點解為什麼咁多人許咗願之後都唔靈嘅原因啦？